なる資格があるの？絶対やりますよ。あなたは人間になる資格があるの？それはないね。即係都夜晚有當班嘅，咁又喺嗰度瞓嘅，咁我都有啲叫做夢遺嘅情況出現嘅，俾我睇。但好多醫生都話你50歲仲夢遺係好罕見，甚至係覺得好唔尋常喎。佢哋醫生講就係唔尋常啦，咁仲有甚至好多覺得係藉口嚟嘅，係砌詞狡辯。佢講係咁講啊，咁佢如果係砌詞狡辯，佢講係咩啊？咁佢話應該係咩啦？ I, Sixtus Leung Chung Hang, swear by the Almighty God that being a member of the Legislative Council of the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of the People's Republic of China, Republic of China, Republic of China. 但係你而家個罪行唔係告你呢樣嘢喺外邊磨過佢啊嘛，我哋係睇翻個問題症結，個控罪係乜嘢嚟嘅先？性交啊嘛。咁即係你咁而家佢處女喎，咁即係有交定冇交？你話翻俾我知啊！我唔知道咧，喺一個不涉及人嘅誓詞裏邊咧，係可以點樣侮辱到人呢一個對象嘅？係啦，大家可以示範一個任何一個 statement 係可以做到呢樣嘢，我都可以領教一下。點解咁多風化案發生喺你身上嘅咧？呢個我都唔知點解，有人中幾次六合彩，我呢啲嘢就真係中咗幾多次，我屋企都係咁問。其實我琴日展示披肩上面有 Hong Kong is not China 啦 ，China 啦 ，China 啦。China, China, China。頭先你就係讀得好正嘅 ，Hong Kong is not China。頭先如果係一個口音嘅話，應該經常都係咁讀嘅。剛才你讀嗰個標語嘅時候，你讀緊 China， 好清楚啊！呢個我留意到。但係點解你用咁輕佻嘅？你啲講法摸咗波，佢輕佻啊！即係呢啲係嗰個女仔好輕佻咁，好輕佻話俾佢聽，即係講笑係咁講，明啊？我就好慘。咬字嗰度啦 ，People's Republic of China。你唔係讀 China 嘅當時。口音嚟嘅，我努力咁糾正緊我嘅鴨脷洲口音。下個禮拜如果再宣誓嘅時候，係咪可以講翻正咧？唔知啊！係冇做錯嘢，咁我哋固之然係一定唔會道歉。係冇做錯嘢，咁我哋固之然係一定唔會道歉。根本就冇做過咁，我好無辜，我就好慘，我好無辜，我就好慘。